好啦，大家好啦。咁我見網上咧好多人咧都可以話可以幫你500蚊去到10萬蚊啦。我覺得與其係咁嘅話，不如自己學一門手藝啦。因為與其你信人哋，不如信自己隻手。嗱，今日就教大家聽色，希望大家學完之後可以喺澳門嗰度贏到盆滿缽滿。嗱，首先咧，我有啲色同埋個色盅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度5粒色。好，我多兩下先。首先咧，你要學聽色咧，就要聽到佢嘅撞擊率，同埋最後一下跌落台面嗰下嘅聲嘅輕重。而我估計頭先嘅輕重咧，加埋佢嘅撞擊率咧，我估到裏面應該係冇嘅。多謝大家收睇。